好啦，歡迎大家又嚟到 4XPI。今次係我哋講木振一嘅時候，木振一。咁好啦，我哋打開而家嘅木振一嘅系統。咁啊，即係我哋之前有講解過水振一、二、三啦。咁而家就木振一。咁木振一嘅操作方法咧，其實我哋都係慣常地用一啲線位去做。咁同樣地，我哋攞住啲1分鐘去講解下先。咁淺藍色其實係上次延續咗水陣嘅水陣3有一條好重要嘅牛熊分水嶺。咁而水陣而家木振一咧就會多咗一條叫白色嘅線。咁呢條白色嘅線其實我哋都好多時間就係好似之前所講，即係有啲上朗下梳。即係雙邊就做向上走，向下就要向下沽。咁即係都係跟住個系統嘅指引去操作嘅。咁成件事重點就係白色線嘅原理咧，好多時候咧就係一啲低頂嘅機會啊。咁我哋熟習下1分鐘，通常我哋都唔鼓勵用1分鐘操作。咁啊，但係即管縮細啲去睇下一啲走勢。咁好多時間係白色當1分鐘，我哋其實真係唔鼓勵，所以我哋熟習下用5分鐘去講一講先。1分鐘而家其實都睇到啲嘢，但係我哋而家先講5分鐘。越大嘅時間窗係越有意義嘅。咁啊，好啦，咁我哋縮細呢5分鐘。咁好啦，白色線其實最重要嘅用途咧，就係一啲好重要嘅信號咧，就係出現嘅時間，佢有可能好似呢度咁樣，佢有可能係底，但係當佢企唔穩向下轉嘅時間，就要去再睇啦，再有第二條出現，咁咪抽一陣再穿翻上嚟呢度嘅情況下，就去睇呢條啦。再出現佢企得穩喺呢條線之上，咁呢個就係摸到大致上嘅底部。抽一下上翻嚟，再喺度出現2次、3次嘅白線，呢度有一個好強力嘅底部。係只要啲足身喺白線之上，呢個就係大底啊！唔抽上嚟咁喺呢度嚟講，其實都2000幾點㗎啦。咁跟住出現呢啲同樣地藍色嘅線，係一啲牛熊嘅分割啦、分界線啦。跟住呢度亦都係 C 啦，啊，通常去到第3、4支嘅白線嘅時間就要注意，啊，就係越後期嘅累積好似到出現1、2、3、4、5、6，啊，去到呢啲位就特別嚴重㗎啦。3、4支嘅時間就有一定嘅反彈力，3、4支嘅時間有一定嘅反彈力，去到呢度密集區呢度，咁即係呢度係底部。喺呢度樓上就可以去嘗試去做一啲好倉嘅部署。咁呢度有2000點嚟到而家，咁我哋又講一講個成分啦，放大啲去睇成件事係最好㗎啦。咁一樣道理啊，同樣地出現呢啲嘅時間，只要足身喺樓上就要去部署一個好倉，喺樓下你就要部署淡倉。佢最有機會摸到底部嘅。喺呢個時間就出現咗2次嘅，就所以而家升咗上嚟啦，喺15分鐘即時嘅Bitcoin 嘅畫面裏邊嚇。跟住就再講小時圖。講真，我哋大致上都會好主張大家要用小時圖去操作嚇。小時圖以上嘅操作係最佳嘅，因為嗰啲短炒嘅操作唔係最佳。咁小時圖佢嘅白線唔會出現，即係我哋都強調用大時間長，佢白線唔會時常出現，唔會出現到咁多，咁2、3支就要開始知道發生咩事，甚至乎1支越大嘅時間長，佢出現嘅次數會越少嘅。咁啊〜呢個就係底部喺個樓上就要做鋪倉。
咁呢一次其實連續幾支佢企唔穩，就係代表呢個都好冇支持㗎啦，咁就要落翻嚟㗎啦。咁喺呢度，呢一次其實係暫時小時圖嚟講，淨係睇住個牛分水就係向下走，成件事好簡單。呢度向下，呢度抽咗下，穿咗向下，呢度落咗嚟，即係呢度就穿埋，咁就向下。成件事個睇法就唔係好複雜啊。小時圖係咁，跟住我哋再講4小時。4小時嘅部署一樣啊，比較簡單易明。咁呢度即係北線同南線合埋一齊㗎啦。咁啊，呢度就摸底啦。4小時嚟到呢個位一個好重要嘅信號啦，呢個牛熊分水啦，呢度2支啦，越會少咗支數啦嚇，呢度3支就抽上嚟，跟住都係冇力要落翻去啦。咁暫時4小時嘅走勢就係咁。咁跟住再講日線，咁啊固之然係更加少機會出現嗰條白線㗎啦。咁但係往往越有白線咧，就越要掌握。尤其佢出現咗1-2次都好喺呢度出現，喺個樓上就係要向上啊！佢抽咗下喺下邊，跟住就再係繼續喺樓上嚇。呢度穿咗呢個位，呢條線嘅位就係落咗嚟㗎啦。佢企唔穩就係企唔穩，跟住呢度就成功摸頂啦。白線喺木陣嘅用途，即係 Forex PI 嘅木陣最重要個白線，佢係有機會攞到更加靚嘅位，佢攞到個低頂位。咁喺呢個樓上佢頂住嚇，喺個之下就係沽壓沉重啦。咁嚟到呢度就係出現咗一次就會抽一抽啦。跟住去到牛熊分水，我都講過牛熊分水嘅話，如果捉身喺個樓上，就即係呢個牛熊分水之上嘅勢頭就會向好，而白線捉身喺樓上就係另一個底部嘅支持位咁啊，一路升咗上嚟，咁呢度有個阻力啦，落翻嚟，但係都過唔到呢條白線位啊。如果你心水清嘅話，咁即係話呢個係一個底部啦。咁嚟到呢啲位，佢會有少少回，跟住升穿咗就會繼續上。3、4支嘅時間就會一定嘅回調。跟住另一組嘅牛熊分水嶺又出現，咁又同樣地係俾多啲信號大家。咁 Bitcoin 嚟講，日線嘅話就喺呢度118000嘅時間就落到嚟而家啦。即係話呢度企唔穩，呢個雙頂、三頂呢一條線。就沽壓非常之沉重啊！到而家仲未見到任何白線嘅支持出現，亦都係牛熊分水嶺嘅一個重要位。咁呢啲位置喺117000落到嚟呢度，就整整就已經係講緊好幾千點，甚至乎萬幾點㗎啦！呢度嚇萬幾兩萬喺度兩萬幾啊！咁所以成件事 XPI 呢個木陣好處就係顯而易見啦，大家都會睇到佢威嘅。咁跟住我哋再講周線啦。周線固之然係同樣啊啦，即係唔會出現好多呢個位置頂住喺樓下做一個長倉嘅部署，我哋係好主張嘅。呢啲位置喺樓下，我哋就即係我哋其實好簡單嘅思維嘅啫。永遠啲捉生喺白線樓上，你一定要去執行一個好倉嘅方向。喺樓下啲捉生徘徊頂住嘅話，就要做淡倉。跟住呢啲位係唔係叫大家去做倉㗎啦？因為水陣木陣就係咁樣。呢啲位頂住2條線，阻力重重，就正常喺呢個位度沽。但係當佢一有力升穿喺呢個位置，就一定要解鎖，就要向好去睇。呢度震咗一下假突破，跟住都係企翻樓上。咁今次就唔同啦。暫時呢一刻嘅 moment，即係你當佢當日呢啲位置落翻嚟。其實而家就係暫時係淡勢嘅，即係11萬左右就跌咗落嚟呢度㗎啦。咁啊，要等佢上翻去先可以收復失地，否則嘅話，以周線嚟睇嘅 Bitcoin 咧，而家就係好嚴重嘅淡嘅趨勢嚟嘅，即係向壞方面行嘅。咁除非要上翻呢條白線之上嚇，即係上翻呢條11萬嘅線之上，否則係繼續向淡嘅。OK。好啦，最後睇到月線，咁啱啱講月線係冇出現嘅，因為正如我所講，
越低嘅時間窗，佢越唔會敏感，亦都唔會咁易出到任何一條白線。所以最大嘅時間窗係只有周線，用周線去做一個最大嘅長倉部署去玩 Bitcoin 咧，就已經基本上係贏面非常之高㗎啦。即係好坦白講喺呢度樓上企度揾，呢度係幾多點啊？620幾點嘅 Bitcoin 嘅時間升穿咗600幾點，喺樓上一路走。其實如果用呢個位去做氣倉嘅話，係繼續而家都係持有因為佢未跌翻落嚟呢度。即係我哋600幾蚊買 Bitcoin 上到去11.2買嘅時間，係講緊個回報係驚人嘅倍數嚟嘅。咁但係即係一啲好重要嘅白線係必須要跟足晒佢完全嘅軌道要跟得足。咁呢個就係木陣嘅好處，同時間打開8個窗去觀察晒所有嘅形勢。好似呢度最新嘅出現1分鐘，佢企穩咗喺呢條白線樓上，就要向好去睇翻個短線嘅情況。因為我哋再望一望，睄一睄5分鐘，即係少嘅時間窗就可以望一望呢度個趨勢，其實仲係向好嘅。呢啲只不過短期嘅震盪嗱，係再睇15分鐘，唯一就係喺小時裏邊，佢係出現咗黃昏水嘅向下，即係話解讀就係而家係喺一個大方向地方，佢係向下，即係包括樓上所有嘅趨勢佢係向下，但係喺一個15分鐘嘅短線5分鐘1分鐘裏邊，佢係有啲叫做俗稱嘅反彈死貓彈嘅走勢，彈到邊啲位一日彈唔升過呢條小時圖嘅黃昏水咧，佢都仲係彈勢，大家清唔清楚？咁呢個木陣一咧，就暫時講到呢度啦。咁請留意下一集嘅木陣二啦。再會。